哇！呢個 building 好有特色，係 Trump 啊！哇，好靚啊！你睇下。你終於嚟到啦！耶！好啦，呢個係華盛頓 DC 嘅版圖，放大嚟睇呢，其實就好細嘅啫，集中喺綠色呢個地方。咁我哋呢對上一集呢，就係參觀咗美國國立自然史嘅博物館啦，仲有呢個美國國家航空太空博物館。咁今集呢，主要集中喺呢分享右手邊呢個版圖，咁帶大家去睇一下，仲有啲咩博物館值得大家去參觀嘅。除此之外呢，亦都呢會經過呢一個華盛頓紀念碑。但至於林肯紀念堂呢，今次冇機會去參加啦，因為時間嘅關係。而白宮呢，如果未睇嘅話呢，就可以睇翻前嗰幾集夜遊白宮啊。咁如果去到最後，大家鍾意我哋呢段片嘅分享嘅話呢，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留言。如果你第一次睇我短片嘅話呢，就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咁我哋就正式開始啦。好啦，因為我哋翻轉頭嘅關係，所以第一站我哋睇到對面嘅景點有 National Gallery of Art， 咁都係免費嘅博物館嚟嘅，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下㗎。嗰度就係 Chinatown 原來，咁細個嘅好似，見到人哋踩單車咧，搞到我都想租一架，自己去 City 呢度玩下。哇！真係，如果咁樣行法腳都跛埋啊！真係。building 好有特色，係 Trump 啊 ，African Worker First。其實呢個真係有啲尷尬位。唉，好啦，我老公話呢個係白色嘅松鼠，好難見到，今次老鼠因為，哇，好得意啊！白色嘅松鼠係咪啱啱出世嘅咧？好得意啊！好啦，我哋終於到咗呢個 US Capitol 啊！呢度係有個 Visitor Centre。到啦，終於到啦！哇，好靚喎！呢度咩嚟㗎？
喺呢度啦。好啦，我身後呢一度咧就係呢個 Botanium Garden， 咁我哋就唔會入去噶啦。不過同大家講下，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啦。當然冇 Longwood Garden 咁大啦，係佢10倍嚟嘅。咁咧，但係呢度咧就有免費入場，可以睇啲花花草草咁樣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不妨嚟下呢度啦。好啦，呢度咧就係 American Indian 嘅 Museum， 係啦，哇，都幾近喎。嗰度就係 Botanium Garden， 跟住 Capitol 行過嚟就已經係另一個 museum 啦，幾靚。好啦，不知不覺咧，我又行翻嚟呢個 Airspace Museum 啦。係啦，呢個係佢個 pat pat。頭先我哋就喺前門，而家咧我哋就喺後門行咁樣嘅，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佢嘅後門啦。咁後門就冇乜特別嘅，都係。咁如果你呢度直行呢個方向就 India、Botanium Garden 啦、Capitol 啊咁樣咯。咁呢度都幾多 food truck 嘅，其實我發覺。嗱，呢度咧就係 National Museum of African Art 啊！哇，咁有趣嘅。佢呢個咧其實係 Industry Building， 不過 close 咗啊，不過幾靚。呢度又另一個 garden 嚇，入去睇下啦。唉，好熱啊！都幾靚喎呢度。呢度係 Asian Art 啊，係啦 ，Asian Art， 唔係 Asian Museum 啊，係 Asian Art。Asian 有咩 art 咧？就係睇呢個皇帝啦，都幾有趣嘅。我上網睇過啲資料，睇嗰啲咩故宮啊、北京嗰啲嘢，好搞笑。有興趣大家自己上嚟睇下啦嚇。好啦，頭先 Garden 咧出到嚟之後咧，就頭先講咗一個叫做Asian Art Museum 啦。咁我眼前咧就有即係電影好出名拍片嘅地方。我突然之間唔醒起叫咩名，我俾大家睇下先啊。係啦，就係呢個啦。Return to the ground immediately. Return to the ground or we will open fire. Go up, go up. 到啦，這麼遠那麼近，好快就到啦。呢度咧就真係好多人租單車，你睇下呢度全部一路都係踩單車。其實我覺得呢度舉辦得好成功，因為真係好多人租單車咧去遊覽呢個 city， 因為呢度泊車真係好難，二嚟咧又貴。咁你如果踩單車咧就點對點，但係老實講我就未 check 過幾多錢嘅。不過真係我見好多人都踩單車。咁如果你唔選擇自駕遊咧，搭火車嚟呢一度玩咧，都可以嚟踩單車嘅。不妨試下，都係一個好嘅一個玩法嘅。好啦，咁我哋而家翻去啦，就咁就插咗一張，因為如果太近影咧就唔靚噶啦，要遠景咧先會靚嘅。咁我哋行翻去啦，因為行到翻去咧都差唔多停車場泊車嘅時間，唔係停車嘅時間已經夠鐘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個嘅街泊啦，同埋一個實測啦。咁我哋最後咧都選擇咗咧係唔用呢一個停車場嘅，最主要原因係咧我哋想睇下街景係點樣。咁呢個街唔係街景，係街泊嘅情況如何？係啦，咁都唔差嘅。咁我哋泊咗3次啦，每1個鐘頭2個半啦。咁係行得辛苦啲咁樣咯。係啊，但係如果你泊停車場咧，仲行得遠啲添。咁但係就有保證多啲，唔會話驚俾人捉咯。咁睇下你自己嘅取向係啲乜嘢。咁而呢一次嘅行程，我覺得最大嘅感受係呢度啲街咧真係好乾淨又好大咯，好方便啊。不過夏天嚟啊，
就真係暴曬嘅。老實講係啦，如果你秋天嚟啊或者春天嚟咧，可能就會比較好啲。係啦，呢度啲景又真係比較舒服清新。唯一一樣嘢，呢度勁多蚊，真係我嚟到嚟呢度咧已經係咁俾蚊咬啦。係啦，成家都俾蚊咬，真係好慘。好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個短片嘅話咧，就記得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出去，同埋留 comment 俾我睇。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